咁因為呢一個咧係講聖誕主日啊嘛，第一樣嘢諗到咧，又到聖誕，咁咧就每年啊，我諗對於同工喺堂會嘅同工咧，一個最大嘅挑戰係咩咧？復活節主日、聖誕主日，即係年年都有噶嘛。咁而有嘅經文咧，都係大概嗰啲嘛，亦都咧可以咁講。你復活講復活，聖誕講聖誕，你冇咩嘅其他嘢可以再講噶咯喎，係嘛？咁咧就你去到聖誕節，你講受難又唔係好啱噶嘛，係嘛？你講復活節，你講其他嘢又唔對噶喎，好奇怪噶喎。好啦，另外仲有一樣嘢喎，每年啊呢啲嘅特別嘅節期咧，係最多教友翻嚟噶嘛。即係一年嘅當中咧，其他日子唔翻嚟都好。即係呢啲嘅日子咧，再唔翻嚟咧，佢哋覺得罪大惡極噶嘛。即係佢翻嚟贖罪喎。好啦，結果翻嚟咧就係、都係聽類似嘅嘢。咁對佢哋嚟講咧，就係、唉，都預咗㗎啦，都係咁樣啦，係咪？又係聽呢啲嚇。咁所以咧，對於堂會嘅同工嚟講咧，真係好大嘅壓力啊！咁你即係再做多10年8載咧，咁你真係翻炒又翻炒。咩花款都出晒咯喎，咁點算咧？係嘛？我唔知有幾多同工係因為咁樣嘅緣故，不如今年嚟聽一聽呢一個，即係睇下會攞到啲靈感，係嘛？咁咧就好啦，好啦，咁所以又到聖誕咧，對於可能有啲嘅人嚟講咧，就係一個開心嘅日子，但係對於同工嚟講咧，可能係一個壓力啊，即係一路即係咁樣出現啦。咁所以咧就聯會嘅同工咧就話：牧師啊，因為咧講聖誕主日唔可以太遲啊，咁所以都係9月最遲要講㗎啦。即係如果唔係咧就唔啱用㗎啦。好啦，咁所以大家即係理解一下，究竟呢一個咧對你嚟講係好興奮準備迎接嘅一個嘅時間啦。第一個咧係你壓力其中最大嘅時候咯。跟住呢一個咧都係我同啲神學生咧去分享。作為一個要講道嘅人咧，我哋經常面對呢一個嘅挑戰。個挑戰咧就係、I have to say something。聖誕到啦，唔係你講邊個講啊？咁當然教會咧咁啱今年有神學生喎，真係好啦，仲唔係輪到神學生講係咪？有個新同工嚟咗喎，仲唔係佢講係嘛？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又處理。但係如果唔係嘅話 ，I have to say something。你真係要講啲嘢喎，咁個難處係咩？你要揸啲嘢出嚟講，咁嗰個咧未必係你最想講，或者係你最知道點講，咁就難題嚟啦。但係如果調翻轉咧 ，I have something to say， 我其實已經有啲嘢想講㗎啦嚇，即係撳都撳唔住啊！即係唔講嘅話咧係唔安樂、瞓唔着嘅。哇，咁啊唔同咯喎！其實呢一個嘅問題咧，未必係聖誕同聖誕直接有關，可能係你每一次要講道嘅時候就面對呢個情況。咁結果咧，而家我諗即係大家當中都有一定嘅年資啦，我估計有多咧年輕嘅同工咧，第一樣嘢入職嘅時候就問我一年要講幾多次道㗎？咁如果話俾佢聽咧，你大概每1個月2個月講一次得唔得啊？咁跟住咧就會同你討價還價咯，3個月講一次啊，不如搞下啦，半年講一次啦，係嘛？咁所以最好去啲大教會啦，輪都未輪到去係嘛？咁又或者咧唔好喺大堂崇拜啦，喺其他嗰啲咧就冇乜問題嚇。咁但係咧就如果遇到呢啲同工咧，我就話咧唔得喎，好難嘅喎。我話我唔係用我自己以前做比較啊，我話我哋咁多嘅同工咧離親嘅話咧，每個月至少講一次嘅。我哋越係驚，你越係擔心，越講得少咧，你就經常會面對呢一個情況，你就係覺得自己好似冇嘢好講。但係調翻轉頭，你講下咧，其實有好多嘢係撳唔住啊！你不斷係想講㗎，咁所以咧就要即係挑戰佢哋啦。即係你久唔久先煮一餐餸，同埋你日日都要再煮，係差遠㗎嘛，係咪？咁咧就係喺疫情嘅當中。個個都係由地獄廚神開始一路訓練，不停喺煮，咁你咪即刻變咗真正嘅廚神咯啊！好啦，咁所以咧就喺聖誕嘅時候，究竟咧我哋係被逼要去講啲嘢啊，因為你真係有啲嘅信息咧係可以去分享咧。咁你有3個嘅問題啊，全部咧都真係好好啊！整咗3個問題咧，大家去問下。第一個問題：聖誕與我何干？關我咩事咧？呢個作為同工咧，可能已經慢慢忘記咗啦。
你只會記得聖誕就係我最忙碌嘅日子咯。即係咩嘅人我都唔約㗎啦，因為聖誕咧嗱，教會咧一定會有報佳音啦，隨時咧又會搞聖誕佈道會啦。聖誕嘅崇拜係好重要嘅崇拜，有啲教會可能真係喺聖誕日嗰度崇拜，亦都有啲係最近聖誕嗰個嘅主日嚟到去安排崇拜。咁有啲嘅教會咧，亦都喺聖誕嗰日咧安排有洗禮。哇！即係有好多嘢做㗎嘛，有啲同工啊，可唔可以行張床喺教會啊？嗰2個禮拜都唔使翻屋企咁滯嘅咯嚇，即係不斷咁多嘢嚟到去搞。一陣間咧又搞埋聖誕嘉年華會係嘛？咁咧就聯會嘅分區嗰啲報佳音咧好啲嘅，早少少就做嘅，應該唔會係搭正嗰段時間做啊嘛係嘛？咁啊仲要做埋呢啲分區報佳音，就唔係講多笑啊！即係講20幾年前我同阿鐘牧師，因為大家都係喺嗰個區服侍，咁所以真係就跟住嚇啲大哥咧，我哋就即係小孩子咁樣就一齊嚟到去嚇學習。咁我哋問下自己啦，聖誕係咪純粹係叫我哋勞碌嘅時候咧？我哋仲記唔記得聖誕對我哋嚟講有啲咩意義咧？如果真係好重要，你知道因為就係耶穌嘅緣故，使我哋嘅生命不再一樣，亦都係因為耶穌嘅緣故，我哋去回應呢一個嘅呼召，我哋去服侍，咁完全唔同。你係帶住一個好大嘅動力嚟去做，唔係咧一種嘅壓力話因為咧被要求啊、被安排啊，咁所以我去做啲嘢。咁咧你搞清楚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原因咧，咁我相信你喺預備嗰個過程咧，你會好些少啦。好啦，跟住咧，我哋亦都會問啦，聖誕同弟兄姊妹有啲咩嘅關係咧？係咪咧，亦都係讓佢哋覺得聖誕就係應該要忙忙碌碌喺教會裏邊大家分工幫手諸如此類，就咧話將佢哋嘅聖誕假期咧都即係要所謂剝奪晒啦咁樣嚇，係咪咁樣樣咧？讓佢哋去再一次連結翻，究竟聖誕嘅主角耶穌基督對佢嚟講有啲咩意義？尤其是喺預備講章嘅當中咧，我諗有一樣嘢都係好緊要咧，就係我頭先提，一年裏邊佢可能只得2次會返教會，就係復活節、聖誕節。再差少少咧，可能復活節唔出現，但係聖誕節一定會出現。喺一年嘅當中，如果佢真係只出現呢一次，點樣可以咧敲醒佢哋咧？點樣可以咧讓佢哋真係喺一個沉睡、靈魂沉睡嘅狀態當中咧，要甦醒過嚟？或者好似我頭先講啦，你仲係咪繼續做緊呢一個臥底嘅基督徒啊？3年又3年，喂夠咯喎，唔需要再做咯喎。咁我哋諗下，即係喺嗰個嘅時候對佢哋嚟講有啲咩意思咧？仲有喺聖誕嘅當中咧，亦都會有好多人慕名而來。即係聖誕都應該要做翻一啲所謂應節嘅活動咯喎，係咪？呢一個端午節就有粽啦，中秋節就呢一個月餅啦，係嘛？咁聖誕節仲唔去翻教會，咁冇其他咯喎，係嘛？好啦，咁所以咧，亦都因為我頭先講啦，可能因為佈道會，因為有教會即係喺嗰日舉行洗禮，咁因為舉行洗禮，所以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就特別邀請咗佢哋一啲未信主嘅親友。因為咁嘅緣故嚟到教會嘅當中，可能嗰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時刻，教會裏邊有比較多一啲咧係未信嘅朋友。咁究竟個信息對佢哋嚟講有啲咩嘅意思咧？咁所以話一次過滿足3個願望，其實當然係好難。但係每一次嘅信息咧，我哋總會即係集中喺某一個嘅群體嘅當中，咁希望咧對佢哋嚟講咧係有啲嘅幫助。咁所以第2同埋第3條嘅問題咧，我諗係我哋好需要嚟到搞清楚，亦都咧係問自己嘅。好啦，咁跟住嚟到選取經文啦，係咪啊？你已經諗咗一啲大致嘅方向，亦都估計到咧即係今年喺教會裏邊嘅聖誕有邊啲嘅人咧係會出現。咁我哋諗下經文啦。一定係離唔開以下我所講呢啲咁樣嘅範疇啦。第一，梗係同福音書有關啦，咁我今日嘅示範就揀咗2段嘅福音書啦。我一陣間會講下點解揀2段唔係揀1段啦嚇。咁一定咧係同福音書有關。咁呢個好容易啦嚇，即係大家知道喺福音書邊啲嘅地方咧同聖誕有關嘅經文。
第二咧就係從三代經課裏邊去選取其中一段，因為三代嘅經課咧就會有舊約，會有書信，有福音，甚至乎有詩篇，咁都係大家咧可以嚟到去選取嘅。唔係講來講去都只係福音書，咁你以賽亞書其實都有啲嘅經文係可以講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俾一啲嘅例子大家睇到啦。以賽亞書嘅經文啦，書信呢一個提多希伯來書又有啦，咁當然嚇福音書又有嚇。咁呢一個咧就係三代經課裏邊咧，通常喺聖誕嘅時候嚇嚟到提供俾我哋去即係使用嘅經課。咁我哋可以從呢啲嘅即係經文嘅當中嚟到咧。係去選取可能其中一段咁啊，作為咧你嗰個嘅預備嘅信息。咁所以即係話現成咧有啲嘢你喺手啦，就唔係咧自己坐喺度漫無目的方向咁樣嚟到去尋找一啲嘅經文。咁呢個咧係比較即係可以聚焦一啲同呢一個咧係聖誕有關嘅。咁我哋就從呢啲嘅地方咧去選取呢一個經文啦。除此之外，仲可以頭先所講啦。選取一啲咧喺舊約嘅裏邊同彌賽亞有關嘅經文，譬如喺呢一度啦，有以賽亞書、有彌迦書，呢啲咧都係同彌賽亞有關嘅經文，因為同呢一個救主有關，耶穌就應咗即係喺舊約裏邊嘅預言。不過如果大家係選取舊約嘅經文係同彌賽亞有關咧，你要留意一樣嘢喎。係需要做一啲好認真嘅經文處境嘅問題，因為當時喺舊約裏邊所講嘅彌賽亞咧，喺新約嘅當中我哋先知道講緊耶穌嘛，但喺舊約嘅時候其實唔係呢回事嘅喎。舊約嘅彌賽亞嘅觀念咧係比較強烈一啲，係政治上邊嘅一個所謂領袖拯救佢哋嘅民族，就唔係咁快脆就跳到去耶穌。係去到新約，我哋去讀嘅時候咧，先至係咁嘅理解。咁所以如果我哋用即係純粹用新約或者我哋而家呢個角度嚟到咁樣去讀呢一個嘅舊約咧，可能係會將嗰個嘅經文嘅處境咧係曲解咗喎。呢個係我哋需要作為教牧同工咧，我哋要留心嘅一樣嘢。咁但係當然大家唔使擔心，因為你睇好多嘅釋經書咧，一定會幫你處理到呢啲嘅問題。咁所以當你選取呢一個舊約嘅時候咧，就要留意下呢一個嘅情況啦。好啦，即係關鍵喺呢一度啦。其實頭先列出嚟嗰啲嘅經文咧，大概都係喺聖誕嘅時候我哋會使用到嘅經文，我哋預備呢一個嘅講章。咁你再去到即係頭先睇到啦，我諗係10年左右咧，你已經會翻轉頭咧，就再要即係想辦法用同樣嘅經文嘅咯喎。咁點算咧？相同嘅經文其實係可以有唔同嘅重點嘅。就算我用翻頭先馬太同埋路加咧，我已經寫過大概10篇嘅講章，每一次都係可以好唔同嘅。咁因為有唔同嘅重點嚇。同一段嘅經文，按照佢唔同嘅重點嚟到去構思一篇嘅講章，咁可以點做咧？咁我通常教學生咧就係、你冇一開始睇聖經書，你純粹就係睇聖經，然之後咧你即係你唔想畫花本聖經，而家好簡單，你 print 咗個經文出嚟，然後咧就開始圈嗰啲嘅重點。可能點處理咧？咁我舉個例俾大家睇啊。馬太福音第2章我哋頭先用嘅呢一個嘅經文。習慣嘅上邊好容易咧，就會一諗先處理個人物，因為一開始就講呢一個希律王啊嘛，係咪？我就可以用咧呢一個嘅人物作為一個嘅重點，將希律王同埋呢個猶太人嘅王做一個嘅對比。當呢一個嘅新生王誕生嘅時候，應該係帶嚟平安㗎嘛。但係希律王咧，佢係非常不安喎。點解？因為呢個人直接威脅佢嗰個嘅地位啊嘛。咁所以佢先要嚟到去趕盡殺絕啊嘛。咁所以大家睇到啦，即係如果你用希律王同埋猶太人嘅王咧，做一個對比，你可以睇到一個平安同埋不安嘅狀態互相嘅比較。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成為咗一篇嘅講章啦。又或者咧，我哋將嗰個嘅
集中點下一個注意力，就擺咗喺東方博學之士或者呢個星象家嘅當中，因為佢哋都係去頭先我略略提過啦，佢哋尋求真相啊嘛，佢哋要去驗證一下嗰個預言是否真實啊嘛。咁喺我哋即係可能嗰個嘅群體嘅當中，如果係比較多一啲係初信者嘅話咧，咁你用呢一個嘅東方博學之士咧，咁對應佢哋嚟講咧就會多啲啦，因為佢哋都係去尋找緊嗰個真實嘅信仰啊嘛，個歷程，咁佢哋需要有啲嘅人嚟到去幫佢哋啊嘛。咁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將個重點咧就擺咗喺呢一啲嘅人物嘅當中。好啦，都仲未講完嘅喎，仲有喎。繼續用完人物，我哋可以用事物。最好嘅咧，有呢段經文清楚出現咗黃金乳香沒藥啊嘛，係咪啊？好啦，即係每一樣嘅禮物咧都可以有演繹嘅喎，可以演繹做咩啊？耶穌嘅身份啊嘛，係咪啊？有呢一個嘅君王，有呢個先知，有祭司嚇，咁咧耶穌嘅身份，咁所以咧你就三樣嘢出咗嚟咧，咁又可以成為一篇嘅講章。好啦，咁當然我今日咧所使用嘅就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呢一個東方看見嘅星馬構同埋馬槽。咁頭先都提過啦，其實馬太同埋路加福音咧都冇出現馬構呢一個字噶嘛，係咪？但係咧，即係如果我哋去做呢一個嘅釋經嘅話咧，我哋知道咧喺原文嘅當中咧，馬槽呢個字仲有另外一個意思，其實就係馬構。即係如果我哋去揾下，咁我就唔係幾中意咧喺講道嘅時候咧，又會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原文咧係咩嘅意思啊，就等等。即係呢啲係我留翻喺主日學嘅時候可以去分享，因為我講完之後，可能喺會眾嘅當中咧，超過一半嘅人都唔知我喺度講緊啲咩嘢嘅。我係唔需要俾佢哋知道咧，牧師你讀過神學啊，你識得原文，即係唔需要噶嘛。我哋作為同工呢一個係我哋基本嘅訓練，我哋唔需要去即係做呢啲嘅嘢。我就會直接咧可以喺個叫講章嘅當中同大家咧嚟到去分享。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就係讀咗神學你就要去做呢啲功夫咯。從讀聖經嘅當中，從呢一個對於經文嗰個嘅考究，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去揾到一啲嘅重點出嚟。除咗相同嘅經文有唔同嘅重點之外咧，因為係聖誕啊嘛。聖誕咧，其實係有好多神學嘅主題嘅。每個嘅神學主題其實本身就可以寫到一篇嘅講章。咁我以下落嚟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大概喺聖誕裏邊嘅相關嘅神學主題有邊啲嚇？我唔係窮盡晒所有，不過大家一睇咧，你會好容易咧係明白嘅。聖誕同愛有冇關係啊？一定有啦，係咪？上帝嘅愛啊嘛，好明顯嘅呢一個一定咧係有愛嘅主題啦。恩典有冇恩典嘅主題啊？一定係有恩典嘅主題啦，係咪？恩典亦都可以咧利用咗另外一個嘅講法，就係一份嘅禮物，係咪？你用呢一個禮物就已經可以咧講到呢一個嘅恩典啦。盼望有冇盼望嘅主題喺度啊？一定有啦，係嘛？用翻頭先講下，哪怕係一個馬槽，其實係全世界本來唔認識嘅，但係因為耶穌嘅出現，世人就認識乜嘢叫做馬槽。道成咗肉身啦，係咪？如果我哋選取呢個約翰福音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用道成肉身呢一個嘅主題啦。救贖嘅主題啦，因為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就係要嚟到去彰顯上帝救贖嗰個嘅計劃。平安啦，呢個好明顯喺聖誕嘅當中係一個好大嘅主題啦。報好嘅消息。如果我哋咧讀呢一個牧羊人嘅嗰一段嘅經文，咁就一個報好嘅消息。咁所以你睇到我呢度就咁樣擺出嚟咧，已經有7個唔同嘅主題，每一個主題一篇嘅講章夠你講7年啦，係咪？咁已經又大家係咪呢一個嘅壓力咧，當堂咧減輕咗啦。好啦，但係有呢啲嘅神學主題咧，係唔會完成咗一篇嘅講章嘅。點樣先去完成一篇嘅講章咧？係有回應人生實況嘅福音，即係如果喺嗰邊嘅講章講完之後，我知道咗啲嘅嘢，
但係其實對我嘅生命好似咧冇一個嘅結連，我睇唔到嗰個福音對我有啲咩嘅意思。咁即係其實講完就你聽完咗幾廿分鐘嘅嘢，可能就咁就走咗去。回應一個咧人生實況嘅福音，我用翻咧我嘅講章嚟到去做一個例子啊。第一樣嘢咧就係尋找人生嘅方向，每個人都會嘅係咪？但係漫無目的點去揾啊？點解會揾啊？其實每個人都會去問嘅，不過有啲人係會喺呢一方面會強烈啲，有啲人未必會咁強烈。有啲係遇到一啲嘅狀況，佢先突然間會醒起去問，其實我問我學咗咁多年喺度做啲咩嘢咧？咁樣嚇，咁咧就尋找人生嘅方向。咁頭先喺講章嘅裏邊咧就處理啦。第二咧就係佢知道你嘅處境，無論係基督徒或者非基督徒，佢都會去問：我而家咁嘅狀況點算好咧？自己冇能力嚟到去改變，點樣去跳出去咧？呢個信仰係咪真係可以咧，讓我知道我處境唔係一個咧嚇，即係冇辦法改變嘅一個狀況咧？如果話俾佢聽嚇，上帝睇見，上帝知道啊。最後尾化腐朽為神奇，嗰啲馬住嘅地方，放馬飼料嘅地方，唔係咩嘅咁矜貴嘅嘢，但係佢係耶穌出生嘅第一個好重要嘅位置。縱然咧，可能我哋嘅生命都係喺我哋自己嘅嚇，即係眼光或者世人嘅眼光都係冇咩嘅特別，但係因着耶穌嘅緣故，化腐朽為神奇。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喺我預備嘅時候，將我睇到嘅一啲嘅重點，我就去結連起一啲人生嘅實況，就係用呢一個嘅聖經去回應緊，即係呢啲嘅實況係人嘅福音。好啦，有晒呢啲之後咧，就算你係完全嚇一樣嘅重點，一樣嘅諗法，跟住咧都仲可以有變化嘅。變化係咩咧？就係用相同嘅經文，有唔同嘅演繹嘅方式。咁我今日就用咗一個即係最傳統啦，所謂3點式嘅講章。咁因為本身就係有3樣嘢擺出嚟啊嘛，咁所以就一定係用呢一種3點式嘅講章係最好嘅。咁但係咧就其實喺而家可能有好多嘅同工咧都去問一樣嘢，或者俾人問一樣嘢啊，即係我哋嘅講道咧，究竟係咪落地啊？係咪同呢一個嘅現實嘅生活咧係即係有啲嘅關係？咁如果我哋想下即係處理呢一樣嘢嘅話咧，我自己教學生咧就會教呢一個4頁式嘅講章，因為4頁式嘅講章咧係會好刻意話俾你聽咧，你要讓呢一個聖經裏邊帶出嘅信息係回應緊嗰個嘅實況，即係從聖經嘅世界同埋我哋現實嘅世界咧做一個嘅即係對照。咁4頁式嘅講章咧係好幫到下即係呢一方面。咁不過因為今日唔係講呢樣嘢咧，咁所以我就即係冇用咗下呢個4頁式嘅講章嚟到去做示範。咁另外有一個咧就喺華人嘅教會咧唔係太習慣，但係喺即係叫做外國人嘅教會咧，佢哋有陣時都會用呢種方式嘅，即係用第一人稱嘅敘事式嘅講道，即係你將自己代入去喺個經文嘅裏邊做咗其中一個嘅角色，用嗰個嘅角度嚟到去講述翻成個嚇，即係喺聖經裏邊嗰個嘅敘事。咁當然亦都會加入一啲咧，就係你自己嘅反省啦。咁而嗰啲咧就唔係天馬行空喎，其實都係要花相當嘅功夫去做釋經。咁跟住咧，你先揾到裏邊嘅一啲內容咧，去即係預備嗰個講章。咁但係因為即係嗰個係牽涉咗另外一啲嘅嘢，咁所以即係今日咧就未有機會同大家去分享。咁用唔同嘅演繹方式咧，都可以係帶出唔同嘅效果嘅。咁而且係一個對係相當可能會深刻嘅。咁我曾經試過咧，就用第一人嘅稱嘅敘事式嘅講道咧，就去講一篇係復活節嘅信息。咁咧就連啲即係返咗幾十年教會嘅教友啊，牧師，我從未試過咧咁樣去諗呢一段嘅經文嘅。咁跟住我話，我都係講經文嘅，我冇講第二啲嘢嘅。咁但係即係對佢嚟講咧，佢用一個比較唔同嘅即係叫做角度咧嚟到去聽下一段嘅聖經啦。咁你用唔同嘅演繹方式咧，其實都會俾到下佢哋一啲嘅感覺咧，就係
唔係又係講嗰啲嘢喎，好似，但係其實都係講嗰啲嘢嘅。不過佢哋以為唔係講嗰啲嘢啊。咁咧就係因為嗰下即係演繹嘅方式唔同咧，當然就會令到佢哋嗰個注意力亦都會有唔同嘅嚇。好啦，咁所以咧就大概即係我喺預備嘅時候咧，就係做咗呢啲咁樣嘅過程，咁跟住咧就係出咗下頭先同大家分享嘅嗰段嘅即係嗰篇嘅講章啦。好，咁我分享到呢度啦。